好啦，嚟到差唔多最後一 part 啦，咁跟住咧呢度就係想講咧顏色㗎啦。咁原來 ions 咧佢係有一啲有顏色嘅，有啲冇顏色嘅。咁如果而家有一隻嘅 ionic compound，OK，佢有顏色嘅，咁呢隻顏色咧有機會係嚟自嗰個 anion，有機會係嚟自嗰個 cation 嘅，OK，亦都有機會咧係嚟自咧所有嘅 ion 俾咗一啲顏色出嚟咁樣，導致你見到嗰個 compound 係有嗰隻顏色。但係如果你見到個 ionic compound 咧係冇顏色嘅 colourless 咧，咁其實已經好直接就已經話到俾你知咧，其實背後嗰個 cation 又好 anion 又好咧，都係冇顏色嘅。咁其實有顏色嗰啲咧，即係常見嘅都已經擺晒喺度㗎啦。咁大家就要記咗啲顏色佢啦。咁然後你亦都可以透過呢個表咧，你可以 predict 到咧以下呢啲咁嘅 ionic compound 嘅顏色嘅乜嘢啦咁樣。咁你記住啦，咁而家咧我會成日講 ionic compound 呢個字啦。ionic compound 就係 metal 同 non-metal 之間佢哋合埋咗之後，然後咧即係嘅嗰個 compound 咧就叫做 ionic compound 啦。裏邊就會有 cation，亦都有 anion 嘅。咁有顏色嘅，例如呢個 copper 2 ion 啦，咁呢個好 typical 嘅就係藍色或者係綠色啦。咁跟住 iron 2 iron 3啦，上面學過，即係佢有兩個狀態㗎嘛。咁綠色或者黃色啦咁樣。咁跟住咁你自己揾方法去記啦。咁我就比較好 old school 嘅。咁我點樣記即係綠色呢嚿嘢咧？就係我記二打六咁樣。咁但係原來好多同學都唔知咩叫二打六嘅。二打六即係架茄喱啡咁解。咁因為2啊嘛，記打6啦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就永遠就咁記住咗佢係綠色啦咁樣。咁有同學佢就話佢個方法咧就叫做三黃二正嘅，咁就係一個即係好順口嘅一個句子啦咁樣，或者係咧三黃咁你咁樣。三就黃啦，係嘛？咁你咪容易啲知道，黃即係黃色咯。咁你咪就記到咧，究竟佢係咪咩色啦咁樣？咁你最主要係揾自己適合嘅方法去記啦。咁跟住呢個我又想介紹下嘅，就叫做 cobalt 2 ion 啦。咁就係粉紅色嘅。咁點解特登想介紹呢嚿嘢咧？咁原來你發現咧，呢啲咁嘅 chemical formula 咧，呢個位咧特登括弧咗一嚿嘢嘅。咁原來呢個咧就啱啱一開始中間教過大家嘅叫 aqueous 嘅 solution， 就係溶咗喺水嘅嗰個狀態啊。之前教過就係 electrolyte 嗰啲電解質，佢會喺溶喺水嘅時候咧就會導電㗎嘛。咁我想話都俾人知，佢而家係溶喺水，即係話或者叫做咧喺水裏邊係有水嘅。咁我哋就括弧咗佢，然後寫 AQ。咁啲人一見到 AQ 咧，就知道佢喺水裏邊啦。咁跟住咧，原來嗰啲嘅ions 咧，或者有啲嘅 ionic compound 咧，佢溶喺水或者係喺水裏邊，同埋唔喺水裏邊咧嘅顏色係會有啲轉變嘅。咁好 typical 嘅例子就係呢個啦 cobalt 2 ion。咁 Form 2有學過有種 paper 咧叫做 dry cobalt 2 chloride paper， 就係藍色嘅嗰張紙。咁嗰張紙咧就係本身係藍色，係咪？咁然後佢掂咗水之後咧就會變咗做粉紅色啦。然後我哋就話透過呢張紙咧就測到嗰個係水嚟嘅。咁原來點解變咗水係粉紅色啊？就係因為佢呢啲咁嘅 cobalt 2 ion 咧喺水裏邊咧，佢就會或者佢就會喺一個叫做係 aqueous 嘅狀態啦，佢就會變咗顏色㗎。咁背後點解變咧？就一個好複雜嘅一個knowledge 嚟嘅，要大學先至要學點解佢會由藍色變粉紅色。但係你要知嘅嘢就係佢喺水裏邊，佢就會由呢一個藍色變粉紅色㗎啦。OK，咁跟住仲有啲例子就係呢度啦。咁我唔逐個介紹啦。例如呢啲咧，間低呢幾個咧，其實都係一啲好出名嘅一啲ion 嚟嘅。dichromic ion 啦 ，OK，permanganate ion 啦。咁點解我哋又要想介紹呢啲咧？你發現咧呢兩嚿嘢咧，又係有幾嚿嘢黐埋個 Cl2
O7，OK 啲 MnO4，咁呢個咧就同之前學嗰個 ammonium ion 咧係同一個 concept 嚟嘅，即係佢哋都係叫做咧polyatomic ion，OK 就係一抽嘅 atom 黐埋，然後但係最後帶咗 charge 嘅 ，OK 咁你帶住正 charge 咁咪 cation ion 咯，你帶住負 charge，咁呢啲咧就係一啲 N ion 嚟嘅 ，OK 但係佢哋都帶有顏色嘅，一個 orange 一個 purple 咁啦。咁所以咧你就可以 predict 啦，例如而家呢個 sodium permanganate solution，OK metal non-metal 呢個係 ionic compound 嚟嘅。咁然後我就會一見到我就已經知道咧，佢喺水裏邊咧係 purple colour 啦，因為 permanganate 係 purple 嘅 ，sodium 咧呢度冇，OK 咁所以其實 sodium 咧就係 colourless 嘅，呢個 ion 係冇顏色嘅。咁呢個啦 magnesium nitrate， 咁上面咧揾唔到 magnesium 嘅 ，OK 咁你唔好搞亂咗，你 magnesium 同埋呢個 manganese two 係兩唔同嘅兩嚿嘢。咁呢個 magnesium 咧同 nitrate 咧，其實佢哋係冇顏色嘅 ionic compound 嚟嘅，兩個呢個 cation ion 冇顏色啦，呢個 N ion 都冇顏色啦，所以咧最後呢個 solution 咧就係冇顏色嘅。咁呢個咧